家好，欢迎来到 Yuku Worship 小教室。上一次咧，同大家分享咗咧三个 C key 嘅歌咧嘅伴奏结尾方法。今次咧，我就会分享 F key 嘅。今次咧，我会用赞美之泉嘅一首诗歌啊，《奔跑不放弃》去做示范。好，我哋进入教学啦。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在这爱的路程里，我奔跑不放弃。大家弹 O 草的时候咧，记住咧将个速度咧拖慢少少喎。或者大家可以將最後嗰個 F 咧變咗做 F major 7。通常啲抒情啲嘅歌咧，我都會變咗做 F major 7嘅。第二個結尾方法，我愛你，用盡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在這愛的路程裡，我奔跑不放弃。这个呢，我就会用到 slide。在这个位置那里。当然也都可以转做 F major 7啦。第三个结尾方法，我爱你，用尽我全心全意全力，在这爱的路程里，我奔跑不放弃。这个呢需要用到两次的 slide 的。留意最尾嗰個 slide 咧，呢度咧我會成隻食指咧咁樣撳落去，去方便咧撳最後嗰個高把位嘅 F 嘅。當然啦，亦都可以用 F major 7去結束啦。今次的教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呢啲嘅結尾方法啦，都會俾到大家有少少啟發啦。大家可以去試下去修改啦，或者係用喺唔同嘅一啲歌曲嘅裏邊。下次咧會教 G key 嘅，好咁大家記住留意啦。如果中意呢個頻道，可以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嘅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